咁而家咧我就嚟到一間嘅西關名記腸粉啦，嚟呢度食腸粉，因為佢哋講咧一間是推薦嘅。呢條粉腸你啊拉咗40年，咁嚟到一間名記咧，梗係要叫一杯手打檸檬茶啦。哇，好香茶味，好香青檸味，很高味哦，這杯不錯不錯。一間名記腸粉呢，有好多唔同種類嘅腸粉啦，同我哋嘅腸粉有啲唔同，因為佢哋嘅腸粉係一大片一大片嘅，你可以叫啲有牛肉嘅或者係鹹蛋黃嘅喎，有好多嘅選擇啦，所以食落去嘅口感呢，就腸粉咯，幾好食下嘅喎。西關艇仔粥啦，呢個粥係好綿嘅喎。很綿的粥啊，就是我喜歡的這種廣東粥，真係好綿啊，都幾好食下嘅，清清淡淡，呢啲正係真正叫做粥啦嘛。鹹蛋黃嘅腸粉啦，你睇到入邊有鹹蛋黃，鹹蛋黃嘅味道很香，大吃一口，唔錯食哦，好